呢個女人嘅老公係俾呢個女人嘅老公嘅大佬同呢個女人老公嘅大佬嘅老婆毒死嘅。呢個女人嘅老公嘅大佬同呢個女人老公嘅大佬嘅老婆仲陷害呢個女人，話呢個女人殺死呢個女人嘅老公。好彩呢個女人有個妹仔話俾個女人知，個女人就漏夜走出嚟揾呢個女人嘅二哥。點知呢個女人嘅二哥又爛賭又冇人性，呃晒呢個女人嘅錢，仲將呢個女人賣俾呢個女人嘅二哥嘅同性兄弟做老婆。後來呢個女人嘅二哥仲抌低埋呢個女人自己走咗去，咁呢個女人咪跟蹤翻嚟咯。家世，你能夠再講快啲，我話你絕啦！人哋已經好慘噶啦，世間上好多人都慘啫，着過你啦。佢帶住個肚啊，都好多人大肚嘅，理得幾多個啫？哎呀，住到佢二哥翻嚟接翻佢走啫嘛。大少，少奶，個女人嘅二哥唔會帶個女人走啦。點解啊？佢二哥跌落懸崖打死咗啦嘛。哎呀，加佢大佬香埋，佢正所謂無親無故，個肚仲攞咁大，照顧到佢一時，都照顧唔到佢一世噶嘛。咁你都俾人生埋個仔先得噶。大少奶，個女人生咗個仔啊！咁快？呢嗱仲死，生埋成嚿出嚟，陀手冧腳，做工唔得，嫁冇人要，屎路一條。大少奶，有乜嘢啊？個女人吊頸啊！吊頸啊！呢嗱仲弊，吊頸屎都要留翻件。哎呀！哇！咪咁得嘅？你睇下，家姐人哋吊頸啦，你仲見死不救？食乜嘢啊？人哋咁嘅遭遇，吊頸都係正路嚟啊！你冇知覺㗎你？你仲有冇知覺啊你啊？我問你啊，你抱咗人咁耐啊，你唔攰嘅咩？唉，抱咁耐，正路嚟計，梗係攰啦。仲唔放？係咁咪放咯，咁大聲做乜嘢啫？喂，好似先，嫂夫人，你由得我死吧啦！乜你仲諗住死噶？喂，你咁多計啊，諗個辦法幫下佢先得噶。正話講得好清楚，你屎路一條。嫂夫人，我個仔就俾你照顧啦，你就當係自己親生嘅罷啦。死咗10幾個仔，我都好明白做阿媽嘅心情。我唔會俾呢個仔做個冇老母嘅叔下。乜搞劇咁嘅嘢啊？但係我前面係死路一條嘅啫，死路死都要咬翻生啊！講啊，當今世上邊個咁把炮能夠屎咬翻生？Casey，哎呀，閂門啦，閂門！啊喂，做咩？冧友啊！